究竟乜嘢係乾眼症呢？乾眼症咧，其實係你隻眼睛會覺得乾啦。具體上係乜嘢嘢咧？咁其實眼睛就會有淚水嘅。淚水分泌咧，其實係由淚腺同埋板黏腺兩個地方分泌出嚟嘅。淚水咧就分泌水，板黏腺咧就分泌油脂。呢兩樣嘢加埋有一個油同水嘅平衡喺度嘅。咁佢做得好咧，先至可以將一層淚膜咧鋪喺你嘅角膜上邊，就令到你感覺上冇咁乾，同埋唔會容易覺得敏感嘅。咁呢個就係淚水本身嘅重要性啦。咁如果你缺乏呢個淚水啦，或者你個淚水嘅成分唔好咧，你都會感覺到眼乾。咁呢啲就係我哋典型嘅乾眼症啦。咁點解而家咁多人都有乾眼症呢？咁現代人好多時用電子產品對熒幕對得比較多啦，又或者工作比較辛苦啦，用眼用得多啦，都容易有乾眼症嘅。咁另外一個就係話戴隱形眼鏡啦，因為戴隱形眼鏡好多時都會冚住呢個角膜，咁佢嗰個透氣會冇咁好，都容易導致到隻眼比較敏感嘅。咁另外第三個其實比較多嘅就係話女士上咗年紀咧，根據研究咧，乾眼嘅機會都係比較高嘅。